大家好啊！又嚟個西貢阿龍啊！今日介紹全新樓，之前嗰條片都拍過啦。咁呢個就係、地下嘅單位啦。咁佢哋做得好靚嘅啲採光，係啦。呢、個位咧做咗個通窿位，係啦。除咗 high ceiling，咁啊做得好好，真係設計得幾好。呢、個地下單位啦，11,000蚊，大中細房3個房，全新樓。光纖到晒，全新冷氣，即熱式熱水爐，我燈都冇開啊！而家開燈俾你睇。先前拍嗰條片咧，嗰、個3樓天台咧就係、拼咗廁所咧拼磚拼花嘅。咁呢一個咧就做一啲好似土耳其啊一啲pattern 嘅特色啲啦。咁呢度佢哋兩層都係2樓個洗衣機位嘅。咁洗衣機就唔使放出邊，咁如果你要放出邊都得嘅，應該有留咗位嘅。咁呢度咧，係啦，廚房呢、個租金21,000，亦都係有晒呢啲收納位啦，啲收納嘅櫃啦。咁呢度呢間係細房啦，呢係細房，係啦。佢花園就冇乜位㗎啦，咁呢個我就開燈，全部雙浸玻璃，超過1寸厚嘅啲玻璃，雙浸玻璃超過1寸厚嘅，佢就冇咩花園嘅，因為而家做緊啲工程咧，整天台嗰個太陽能，所以有啲嘈。佢就花園都留咗，即係佢冇花園嘅呢個，只可以擺下嘢嘅。咁呢個咧就留咗個洗衣機位啦，頭先都講過，係啦。咁呢個單位21,000，同樓上頂樓一樣咯，21,000。好，有興趣嘅朋友就聯絡我啦。